大家好，我係 Eva。咁啱啱咧同業主嘅話辦完手續咧，就係嚟到東區咗呢度附近啦。咁近期咧有一個非常之火爆嘅樓盤啦，單價8字頭，總價100萬起就可以攞低東區同博愛路交界嘅一個樓盤啦，仲要係豪華品質盤，而且嘅話係中山嘅一個富人區。咁係咪真係咁筍？有冇啲咩中伏位嘅話，一齊睇埋落去嗱。咁依家呢都係已經係嚟到咗售樓部嘅一個門口啦。咁首先同大家介紹一下同大家講翻先，出邊門口呢條呢就係博愛路啦，係連接成一個中山嘅主幹道嘅。咁佢馬路對面呢都仲係賣緊14,000、15,000嘅，旁邊呢都仲要係賣緊18,000、19,000嘅均價嘅。咁佢呢度呢，而家係單價8字頭就可以攞低嘅話，呢度嘅一個千畝大成嘅品質盤嘅話，一齊睇埋落去。咁Eva呢已經帶住鏡頭入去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可以見到現嘅一個客人嘅話係喺度睇樓啊，因為佢呢個價錢嘅話出街嘅話真係吊打晒成個中山嘅一個博愛路嘅一個價格嚟嘅。咁同大家介紹翻一下先咁Eva呢已經係嚟到咗售樓處啦。咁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呢，咁我哋項目位處呢係喺呢一個位置咧。咁佢成個項目呢就係佔地1000畝嘅，上邊500畝呢可以見到係啲係別墅群啦，下邊呢啲呢就係有屋苑啊，一個湖啊所組成。咁佢嘅小區嘅內邊啊，包括有嗰啲健身會所啊、商鋪、綜合體、超市嘅話，都係喺你屋企嘅樓下門口就可以實現到啦。咁依家呢就係賣緊呢一個組團嘅，咁而家主要係賣緊1、2、3、4座，前面個幾座。咁同大家介紹完啦，上去睇下佢嘅樣板間。哇！就係呢個景啊，咁開揚嘅山景係咪啊？呢個呢，而家嚟到係實底樣板間啦，仲要係喺呢個大露台呢，送咗差唔多10個方俾你啦。咁呢個戶型呢，就係110方做到3房2衛嘅一個戶型格局。咁呢個呢，就係戶型展示間，咁可以見到佢嘅廳個開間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差唔多去到4米嘅開間。呢個呢，就係餐廳啦，餐廳都一體化嘅。咁呢度呢，就係入門大會處啦，到時候嘅話呢邊個廚房呢，係可以成棟牆剝晒佢嘅。咁佢廚房呢，呢邊呢，都係做咗 L 型嘅，都係全贈送嘅面積嚟嘅，仲要係出邊嘅話係送咗一個生活露台，相當於呢一個廚房嘅話喺呢個位置嘅話已經係全部贈送晒啦，係唔計入邊面積嘅。好，再睇到你去房間睇下。咁佢呢一個格局呢，就而家呢係做咗係2房嘅格局嘅。咁呢邊呢就係主人房啦，主人套房嘅話係帶衛生間嘅，可以見到哇幾闊落啊！同埋呢佢呢邊呢就係間咗一個書房嘅空間嚟嘅。咁呢邊呢都係兩邊係望山景，係好開揚嘅。睇下佢嘅衛生間啦。衛生間咧都係做咗分離嘅一個設計，嗱咁佢嘅衛生間咧都係好大好舒適噶啦。咁再睇到嚟對面嘅另外一間房啦，另外一間房咧就係細啲，咁呢邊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啦。咁佢係3間房咧都係望山景嘅一個園林景嚟嘅，非常之靚啊，同埋開揚，完全係冇遮擋嘅。呢邊呢係最後嘅第3間房啦，咁呢係做咗一個而家係兒童嘅一個設計，咁都係四四方方。嗱，可以見到呢邊嗰啲景觀幾舒服。OK， 咁呢個呢就係單價8字頭起嘅110方做3房，佢仲有另外一個格局嘅，一齊睇埋去啊！哇！你睇下呢邊仲更加開揚啊，可以望到一覽無餘啊！咁呢邊呢，同啱先嗰個呢，就係呢邊係望埋佢嘅別墅群景同埋山景啊，非常之開揚。嗱，咁前面呢，就係海欣新城嘅半山別墅啦，咁呢邊呢，佢嘅一個內部嘅別墅群，咁呢邊呢。呢一個戶型格局呢，就係117平方，同啱先嗰個只不過相差6個平方。咁格局呢，就係一樣嘅，一樣都係 LED 企餐客一體化啦。咁呢一個呢，佢就係左右對稱嘅，同大家介紹下。嗱，入戶門口呢，咁就喺呢度啦。呢度呢，入戶門呢係有一個
係細細地嘅入門玄關位嘅，咁係送一半嘅面積嘅。咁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咁呢個廚房咧就比啱先110係大好多嘅。同樣嘅話，呢個牆嘅話係可以拆，其實我建議唔拆。咁呢邊咧就係餐廳位啦，同埋客廳。咁佢客廳咧都有差唔多成同啱先嗰個嘅開間係一樣咧，差唔多3米幾4米嘅開間啦。咁嗱，介紹下房間啦。呢邊咧就係佢個公共衛生間啦。公共衛生間咧都係好闊落㗎啦，全部做好晒。不過而家就係唔係交付標準。咁出到嚟咧就係第一間房啦。第一間房咧係做咗一個而家係公主房啦。咁佢呢一個其實嘅話，到時候 set 排衣櫃咧都唔會話好窄。呢邊咧嘅景觀都係一流嘅話，哇！望住出邊嗰一山景都係瞓都瞓得舒服啲啊！再過到嚟另外一間房啦，咁佢而家咧就係做咗書房嘅。書房嘅格局咧，咁其實嘅話可以做客房啦。嗱，呢度係有一個 L 型嘅一個飄窗位，咁開發商咧係非常之貼心，同你搏晒。而且呢邊嘅景觀啊，哇，同主露台嘅景觀係一流啊，望住晒山啊、別墅群啊，咁啊呢啲景嘅話喺中山嘅一個 CBD 嘅核心位置，呢啲景觀咧係好稀缺嘅。咁再到嚟就主人套間啦，嗱一樣都係帶公共衛生間嘅。咁公共衛生間因為畢竟嘅話都有110幾嘅嗰個面積段啦，都唔會話好細噶啦。再睇過嚟，呢一個主人套房，嗱飄窗位全部幫你剝晒，做咗一個大型嘅一個綠地玻璃窗，咁樣咧。喺核心嘅地段嘅話，望到咁樣嘅一個景觀咧，係可遇不可求噶啦。OK， 咁嗱兩個戶型咧都同大家介紹啦，咁都係非常之熱銷嘅戶型嘅。咁而家咧單價8字頭起，總價100萬就可以攞低咁稀缺嘅地段同埋咁靚嘅山景。中意呢條片嘅記得訂閱同埋關注我，send 啲資料俾你睇。今期分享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